已經嚟咗個目的地啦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我都唔知邊度。咁呢度叫咩啊？Sandwell Park 係咪？係咪啊？差唔多到烏龍港啊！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6:15。即係太陽日出咯噃，係咪？係啦。哇！我哋望下個風景幾靚。哇！個太陽好殘眼。你請我隻仔好好危險啊！嗰度真係。我諗水漲呢度會打到濕晒。我哋一陣間會喺呢度附近釣魚咯，嗬，或者行出啲。我哋搬唔搬啲嘢過去啊？唔好喐住啊，係咯，都唔知點而家。邊度釣到啲咁高？好啦，我哋影住咁多先啦，拜拜啦，茶樓，拜拜。